你好，小迪。中午好。導航去南岸啊，南岸公園嗱，佢已經同我人車合一啦。Hello， 60後退休生活阿 Miu 啊，咁我買咗比亞迪夏呢一部車咧，已經係1年噶啦。咁有好多朋友咧就話：喂，拍下你架車好唔好揸啦？咁我今日咧就翻咗嚟清遠，準備去洲深嗰度食大粥，我就會揸呢架車過去噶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哋上車出發啦！我去片前提一提大家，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咧，請俾個 like 我，未訂閱撳訂閱掣同埋旁邊嘅小鐘仔，我有新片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，幫忙睇埋啲廣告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去片，而家嚟到洲深啦。咁沿住呢條路入去咧，就有幾檔係食大粥同埋食燒肉嘅。咁我哋睇下咧，今日星期日，咦，有車泊喺路邊喎，係咪即是好多人咧？鏡記就喺呢度啦。係啦。啊，有位。有位。洲深鏡記燒肉。又有雙豬，哇！呢度半隻嗬？呢個半隻。半隻，喂！一日燒幾多隻啊？今日？今日4隻。今日4隻，呢個第幾隻啊？最後一隻啊！哦，而家11點鐘，已經係最後半隻。哇！呢度有半隻。一隻豬有幾重啊？燒好就3燒好就30斤。重啊？1斤咯，估計唔夠1斤8兩。哦，好啊，咁我再愛燒腩。我哋6個人啫喎。你一條骨啊？最少噶啦，大排骨。最少啊？128啦。128幾多錢1斤啊？50，即係2斤幾。係。阿生。半多啲啊，2斤半。中意大嚿啲細嚿啲燒圍骨啊？啱啦，啱啦，啱啦。呢個薄薄地，靚。好，去廚房睇下先。呢個豬雜粥，咗之後落啲粥度。呢煲係幾多錢㗎？呢煲而家錄緊呢煲。呢煲啊300零蚊啦。300零蚊啊！即係分好多煲嘅，係嘛？即係似嗰啲咁樣，一碗啊18蚊。哇！呢度啲豬啲料，啲豬幾多點到翻嚟㗎？大概5點鐘。話5點鐘就翻啊！咁你哋咪好早開檔咯。6點鐘有得食啦。哦，6點鐘有得食。做到幾多點啊？做到賣晒，有時早有時晏，大概都係12點1點。12點1點，即係唔好太遲嚟食啦。係啊。豬都冇得食啊！燒豬都冇得食啊！好，唔該晒。裏邊就炒河粉。哦，一碟碟咁炒啊？係。哇，炒得好乾身喎。煎糕。呢個就滗好啲粥。呢個生油。生油呢個。咁啊，嗰啲我嚟點粥食嘅，點啲料係啦。哦。哇！呢嚿燒肉、燒排骨，哦！我哋呢嚿燒肉咧好大嘅喎，呢個2盒加埋咧2斤半，係啊，好靚啊！嗬，有肥有瘦，同埋咧皮咧咬落去係脆卜卜嘅，然後我哋點砂糖食，自己夾啊，自己夾啊，去。好耐未食過咁好食嘅燒肉。係
好耐未食過咁好食嘅燒肉，熱辣辣脆皮，係喎，正。仲要呢就賴骨嘅燒腩，嗯，好味，好味。好味。嗯，咁熱嘅嗰啲燒肉，佢唔會太鹹，啱啱好。哦，OK 哦。誒斬嗰陣時候咧，見佢好肥，但係而家咁樣 OK 喎，甘香嘅。呢個燒排骨，燒排骨好唔好食？好味，好滑。我唔中意食燒排骨。你唔中意食燒排骨啊？你中意啖啖肉啊？呢個小朋友，好唔好味啊？好味，整隻手指公嚟啊！冇手啊！冇手。條油條3蚊雞， 3蚊雞又唔算平喎。分享粉好啊！4蚊雞，10蚊雞有3絲炒米粉，冇肉嘅。哇！呢個粥撩起，撩起佢。睇下原來你哇！喂，好似料多過粥喎。係啊，可唔可以加粥咧？又啱喎。哇！呢個係豬雜粥，係啦，我加啲白粥。 3至4人份量。嗯，好，我嚟筆啦。阿魚仔食唔食粥啊？唔食啊？唔食，唔食一碗，要食2碗。呢個係豬潤、豬心、豬腸、粉腸。豬粥裏邊有淮山嘅，同埋有枸杞。嗯。咁啊，而家豬雜好味。嗯，仲有瘦肉啦，當然。因為我覺得呢一間咧，佢啲豬雜冇太韌喎。去另外一間食，我覺得豬雜韌啲啊，但係味又濃咗啲。嚇！食完之後，啲粥料仲有咁多，粥就冇乜啦。係咪咧？可以叫佢加？你哋仲要唔要啊？唔使啊！因為天氣熱啊，食完粥咧，通常咧都係大汗揼晒汗啊，所以咧我哋喺架車上邊咧就擺埋一啲雪條。過到嚟咧，唔夠凍，因為咧佢係-6度，唔係-18度，結唔到冰啊，所以啲雪糕雪條咧就已經開始溶啦。咁食住先啦，快快脆脆嚇。咁啊，跟住我哋而家去第二度玩咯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南岸公園。哎呀，佢錄咗我講嘢添。搜羅到這些，想去哪個呀？咦？佢顯示到喎，北江南岸公園喎，啱唔啱啊？誒？即係佢識廣東話喎。啊！你再試下用。好，佢嗰時話唔得嘅，買車嗰時。再嚟個下，好睇下先。用你好，小迪。午安。導航去南岸公園。搜羅到這些。嗱，好犀利喎！原來廣東話都得㗎喎，唔使我講得講普佢聽到啦。嗱，我就試下講普通話。你好，小迪。中午好。導航去南岸公園。嗱，佢已經同我人車合一啦。我咁樣嘅普通話佢都聽到。但係其實佢應該而家可以識聽粵語啦，咁講係咪啊 ？OK， 好。嗱，呢一架車咧，佢係有自駕嘅。你唔好影我面肥嘟嘟，你影住個熒幕啦。咁啊，上到高速可以自駕嘅，咁但係我so far冇用過自駕，因為咧我試過用2次咧，佢會咧將我條嗰個軚盤咧係修正嘅，咁可能我揸車平時有少少偏左咯，咁啊去震個軚盤嗰陣時候我就好驚，於是咧我就停咗。咁第二個功能我冇用嘅咧就係嗰個泊位，咁因為咧我係老司機嚟㗎嘛。我教得佢去泊位啊，即係去調校咧，我已經泊咗入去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又冇用過。我so far我係未用過嗰個係泊位嘅功能。咁但係咧，呢度有個雪櫃啦，就非常之好啦，可以飲凍水啦。另外一樣嘢我最中意嘅咧，就係我可以喺手機遙控開定嘅空調，咁上到嚟架車冇咁熱。第二樣嘢咧，譬如咁熱嘅天氣咧，我就可以咧就係開呢一個吹風。你好，小迪。啊，要講普通話可能。你好，小迪。中午好。開全車座位通風。好的，整車座椅通風已經開啟了，享受清爽之旅吧。咦，真係識聽粵語㗎原來。
非常之好啊！仲有咧，我揸呢一個長途揸到個零鐘度咧，我就會咧叫佢係開埋嗰個嘅按摩啦嚇。你好，手啲午安，開主駕座椅按摩。好呢，主駕座椅按摩開啟啦，盡情享受這舒適體驗吧。架車除咗司機位前面嘅熒幕同埋中控熒幕之外咧，因為我哋買嘅係頂盤，所以副駕咧亦有一個娛樂屏，聲音輸出咧就可以揀車輛或者係頭枕嘅揚聲器。老公坐車嘅時候最中意咧就係播音樂開過場，有時咧佢都會睇下劇集嘅。第二排座位上面咧亦有一個娛樂屏。上次大仔 Samson 過嚟珠海探我哋嘅時候咧，就喺車裏邊唱卡拉 OK。車尾位置亦有一個便攜嘅揚聲器。呢個架車嗰個喇叭俾阿仔搞掂咗，成功。而家播緊咩歌啊？陳雷出走。唉，你講嗰啲我都唔識嘅。喺南岸公園草坪上面有一間咖啡屋，日頭咧佢就飲咖啡，夜晚黑咧就飲酒。呢間咖啡屋最有特色嘅咧就係旁邊起咗一座高腳嘅小木屋，好多人都好喜歡嚟呢度打卡影相嘅。前面呢條河叫咩河啊？北江河。對面咧？龍舟島。今朝早喺呢度有賽龍舟。呢個就叫做南岸公園，其中一半，其中一個。有人真係喺嗰度咧露營嘅喎，野餐喎。我覺得我中意返屋企涼冷氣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，請俾個 like 我。未訂閱快啲撳訂閱掣同埋旁邊嘅小鐘仔，我有新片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